Hello，大家好，呢度係 SD to U Steve Young 股票圖書館啦。咁我都係第一次咁樣講廣東話嘅做嗰個 video record 嗰個 video 廣東話嘅俾我哋嘅 customer，我都係第一次咁。呢個都係客戶嘅需求。咁我先嚟做我嘅自我介紹，我係 SD to U Steve Young。咁我哋嘅公司呢係喺嗰個2018年我哋成立。咁我哋係股票市場嗰度，我哋係做嗰個專業嘅嗰個分析嘅。咁我哋嘅而家嘅工作呢，就係負責俾我哋嘅客戶 training， 就係話我哋係用嗰個 app 同埋我哋嘅電腦軟件去分析股票嘅。咁嚟到2025年呢個年代，咁大家都係講緊自動化自動化乜嘢都係電腦去計算，係咪？咁我哋嘅股票都係一樣嘅，所以以前我哋學股票嘅時候呢，我哋係自己喺屋企或者係網上揾嗰個 guru 喺嗰個個別嘅時候，我哋係網上投資股票咁我哋係網上睇到好多資訊問咗好多 guru 點樣學習投資股票係咪？2020年個別嘅嗰個年代呢，係好多人投資股票嘅。咁到咗2025年呢，大家都講緊嗰個自動化嗰個 AI 嘅時代，係咪 ？AI 質 GPT 都係自動化嘅嘢越嚟越先進。咁我哋嘅 App 呢，都係跟上都係 follow 緊嗰個自動化嘅。咁而家嘅投資股票全部都係用緊嗰個 App 電腦去計數一個股票。佢要升，佢要跌，電腦喺背後佢會計算嘅。嗰個資金入嚟嘅點樣入嚟呢個股票點樣去知道有大量投資者買入嗰個股票？咁我哋嘅嗰個軟件喺我哋嘅電腦嘅 screen 入邊，佢就會顯示點解佢會升，佢會跌。呢個就係我哋嘅工作。所以我哋嘅工作就係負責 training 我哋嘅 customer 去用我哋嘅呢個軟件。OK， 咁我哋嘅嗰個嚟到2025年，我哋都係有繼續幫 customer 一對一咁俾 training 嘅。我哋仲有俾嗰個電子書俾你睇呢個你可以自己喺屋企 print 出嚟嘅。我哋有好多嘅嗰個版本嘅書俾你哋去睇，我哋嘅軟件係點用嘅。咁我呢度 SD to U Steve Young， 我係呢間公司嘅嗰個數史導師啦就係我哋負責俾嗰個 training 嘅。咁我都要俾你哋知道啦。咁你接觸我哋係 Facebook 又好 YouTube 又好Telegram 又好，我哋係負責嗰個 training 嘅。咁你哋睇下，我去到邊度我都有自己嘅嗰個軟件我去到邊度我都睇下手機，我去旅行 outstation 都好，我喺邊度都好，我都會隨時隨地我知道我嘅股票而家嘅近況係點樣，係咪有資金入嚟買嗰個股票。所以你睇下我哋攞嗰個 example， 呢個係 Masterback 嘅嗰個股票，但係冇買賣建議我哋馬來西亞係冇買賣建議嘅。咁你睇下一間公司佢點解佢會升呢？好似 Master 咁，因為佢有嗰個資金入嚟。咁我哋嘅軟件呢，就會第一時間去detect 到就會 detect 到嗰個資金佢係入嚟嘅。咁呢度會有顯示電腦計算係咪？電腦計算佢會升佢會跌。咁市場要賣咗嗰個股票有人賣大量嘅投資者要賣，佢都會提示你而家市場有人賣咗呢間股票。咁第二間我哋係可以用 CIMB 作為我哋嘅例子嘅。咁你睇下換手，即係有人換咗佢嘅手啦，就係有人要賣咗嗰個股票，我哋嘅系統都會顯示。咁市場賣咗股票係幾多類呢個係8蚊係咪？8蚊3、8蚊4有人賣股票，我哋嘅系統都會提示你嘅而家有啲危險，咁嗰個危險嘅嗰個信號俾你哋知道。咁我哋係有英文版本同埋中文版本嘅。如果你要英文版本，我哋都會特登會做俾你嘅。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咁我哋係有中文嘅。所以你睇我哋電腦我哋嘅嗰個 App 手機都可以用電腦都可以用咁你去到旅行 outstation 你都可以隨時隨地用一部手機去睇下而家嘅股票係點樣。咁你翻到屋企，你有大部嘅電視機或者電腦嘅 screen 去放大嚟睇咁
你可以隨時隨地知道你股票而家嘅近況係點樣啊，所以幾時平，我哋嘅軟件都要計算俾你哋，就係一個一間公司嘅股票低估咗，佢都會有嗰個顯示俾你哋睇啊，都有顯示俾你睇啊，低估咗呢個股票，你可以考慮下啊。一個軟件咧就佢就好似你喺你嘅屋企請咗一個 manager 翻嚟，咁你有問題你可以問佢，佢係一部電腦嚟嘅啊，就係你嘅貼身嘅嗰個 manager 啊，一個經理貼身嘅嗰個經理啊，你隨時隨地你可以問佢啊，而家近況點？咁我哋呢度仲有嗰個亞太地區就係話香港啊，或者中國、日本啊，佢哋嘅股票嘅市場嘅嗰個點話？佢哋股票市場好唔好？我哋都會知嘅。我哋嘅系統咧係會分析到香港、中國、日本。咁如果佢有一個紅色嘅信號有14個，咁嗰個青色嘅11個，即係話而家海外嘅股票市場咧都係有啲危險嘅，你要好小心咁處理你手上嘅股票，佢都會提示你咁樣。所以我哋嘅軟件唔係單單話你分析股票，你要分析美國都好，香港都好，都係可以打開嗰個圖表嘅啊！你唔單止係馬來西亞，你要睇新加坡嘅都有啊！如果你有興趣嘅話，你要睇新加坡嘅股票都係得嘅，全世界任何一個地方都得嘅。咁而家嘅年代就係非常之先進啊！我哋嘅軟件咧，佢要去到邊度都得啊！咁佢嘅安裝 install 喺你嘅手機或者電腦，而家係非常容易嘅啊！如果你有興趣嘅話，我哋都可以提供嗰個 support 俾你哋啊，點樣install 我哋係有嗰個書本嘅，我哋提供書本俾你哋嘅。OK， 咁我哋係咁樣，所以我哋大概俾你哋知道我哋嘅嗰個系統就係人工智能嘅啦。所以無論係電腦、手機，你都可以用我哋嘅系統，有中文顯示，有英文顯示，就好容易上手嘅。無論你係點講啊，細佬都好，或者係大人都好，或者係退休都好，你都係可以好容易咁去明白點樣去運作我哋嘅軟件嘅，係非常容易嘅。邊個要學習都得，因為我哋已經將所有嘅嘢自動化咗。呢個就係我哋嘅 system 嘅厲害。即係話而家最新嘅嗰個科技，我哋係放喺我哋嘅軟件入邊，然後我哋俾你哋 training。俾你哋 training， 你哋有問題，你哋隨時可以問我哋喺呢個時間入邊。OK， 所以我哋最重要我哋軟件嘅重點就係話，一隻股票係升係跌，我哋隨時隨地可以知道。你睇下一間股票，佢點解會升？佢有資金入去嘅。OK， 我而家開第二間俾你睇。咁你睇依家呢個股票8類去到1毛2去到1毛2，你睇嗰個股票佢點解會升？佢係有資金顯示嘅，佢係會提示你，呢個股票有大量資金去買入，我哋嘅系統就會顯示俾你哋睇。所以佢嘅股票就係會一路咁樣去升。咁喺邊度安全？佢都係話俾你知安全喺邊度。如果嗰個股票有一日佢跌落嚟，佢會俾你哋知道安全嘅地點喺邊度。這裡寫着1毛1因為我嘅廣東話唔係幾好啦，我哋會震波，我會震波嗰個英文或者係中文俾你哋。我哋有安全顯示，安全喺邊度，安全嘅位置喺邊度，佢都係有嗰個顯示俾你哋嘅。呢個就係我哋軟件嘅嗰個 profession 都喺呢度。所以我哋隨時隨地，我哋去到邊度，我哋有一個 screen 啦。你要分析乜嘢股票都有，係咪？嗰個 list 就係我哋嘅右手邊嗰度。你要幾時你要分析，好容易就係咁樣。OK， 所以有資金入嚟，股票就會升。佢就會提示你電腦計算呢度都有電腦計算係咪？或者邊度都有電腦計算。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軟件今時今日發揮好多力量，幫助我哋嘅 customer。無論你係老細，無論你係退休，無論你係去工作嘅人，都係好方便。因為我哋一部手機
或者一部電腦去到邊度都可以睇。非常方便你又唔使日日放工之後去 Facebook 去問人哋而家股票係點去嗰個 Facebook 嘅 group或者係Telegram 或者係有啲 guru 嘅嗰度嘅地方，你而家有一部手機有我哋嘅 app， 你已經係可以好放心嘅去睇你嘅股票，但係最終嘅決定買賣嘅決定係你哋嘅手上。我哋嘅 system 咧，佢係會 automatic 計算俾你哋知道佢嘅盈率，佢嘅巴仙幾多，佢會俾你哋知道。如果有危險都要提示你，咁你自己可以作決定，你決定賣或者係買係你自己決定。我哋 system 就係你請翻嚟嘅嗰個經理，你問佢乜嘢都得，佢都會回答你呢個股票而家嘅近況係點。咁呢個就係我哋SD2U Steve Young Professional 質嘅嗰個介紹啦。咁最後呢，我都要俾你哋知道我哋嘅嗰個而家2025年嘅嗰個價錢。OK， 我哋都會大概俾你哋去知道一下啦嚇。咁我哋而家嘅嗰個價錢表呢，就係呢個就係我哋嘅價錢。點解佢唔可以放？我要放俾你哋睇。OK。嗰個 PowerPoint 等陣disclaimer 嗰度 ，OK， 我要嘗試去放大下 ，OK， OK。如果你哋睇唔到都唔緊要，我會喺 WhatsApp 嗰度我會 WhatsApp 嗰度咧會俾你哋睇我哋嘅價錢表嘅。咁你睇到嗰個 below 嗰個 bar 嗰度咧係有價錢嘅啦。咁我哋嘅 basic plan 咧，以前我哋嘅價錢係2500蚊，所以呢度你睇唔到2500，我有顯示去下底，因為電腦我唔知道而家嘅嗰個 record video 嘅時候佢睇唔到。下底嗰度有2500蚊嘅，咁我哋而家係做緊2025年，我哋都做緊嗰個 promotion 俾我哋嘅嗰個 customer 嘅，咁而家係1628蚊，就係我哋嘅全套嘅嗰個系統自動化所有嘅系統就係1628蚊一年係使用365日 ，OK， 咁樣我哋嘅嗰個Premium Plan Unlimited。就係話你買咗我哋嘅 app 之後呢，以後你都唔使每年都俾千幾蚊咁樣去俾，你哋一年只需要俾300蚊啫。就係話你哋可以重複嘅咁樣去使用一年嘅嗰個 maintenance fee 係300蚊啫。咁我哋係一次性俾2500蚊，就係話買全套嘅嗰個系統super 定你嘅質。包括我哋嘅嗰個選股票嘅系統，佢每一日都會俾你知道有乜嘢股票係值得去睇嘅。呢個係我哋嘅 screen 啦，仲有我哋嘅嗰個 professional 質。呢個係我哋全套嘅系統。咁我哋都會有俾你哋啲Telegram 嘅嗰個 group 俾你哋入去嘅。咁我哋有乜嘢最新嘅嗰個消息，我哋都要話俾你哋知。咁我有時間我都會去 Telegram group 同你哋傾偈都好。呢就係我哋嘅一成套嘅嗰個系統啦。咁你有咩問題，你可以 WhatsApp 俾我啦。呢度係Steve Young， 你 WhatsApp 嘅號碼係0124963272我哋嘅嗰個 Facebook 都有 display 俾你哋睇嘅。OK， 咁樣呢個嘅video 到此為止，有咩問題可以 WhatsApp 俾我。